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高興我哋又見面啦。咁之前咧，阿薯仔咧就幫阿孱仔咧講關於飲食嘅嘢，咁都講到咧就係話係阿孱仔幫人哋做咗一間餐館咧，係只用咗6-7個星期就已經賺咗人哋嗰個俾佢嗰份酬勞啦。點解咧？係原因係佢有生意，而且生意上得好好。咁其中阿孱仔咧就去社區中心，咁有咁啱又撞到一個網友同阿孱仔講，佢話：你講啲唔講啲，你又話幫人哋做間餐館點樣點樣，今日整啲咩菜式啊乜乜咁。OK， 嗱咁我簡單啲同大家講就係話，其實做飲食係關鍵取決於你做得好唔好。如果你做得好，係唔會要蝕錢嘅，同埋你會知道就係話食物館係一環扣一環，一環扣一環。咁你出品，你啲嘢出去好食，呢個當然最緊要啦。好食之餘，咁又要價錢都要公道嚇，價錢要公道嚇，唔係話即係炒個菜都要收人哋幾十蚊咁，唔係嘅，青菜都收人幾十蚊咁。咁薯仔就係話，只係放啲誠意落去，一條蘆筍 asparagus 啊蘆筍，咁將佢刨咗啲皮，咁穿隻蝦，穿隻大蝦。咁穿塊嗰啲咁嘅龍脷魚片，切厚身啲唔得嘅，大塊啲咁穿咗，咁嚟飛一飛，即係拉油，就跟住再炒，咁用個雀巢去裝住佢。咁另外咧，阿薯仔講話幫阿孱仔嗰個餐館咧，阿孱仔做嗰個餐館咧，咁佢嗰個北京片皮鴨出嗰個係叫做七彩炒鴨絲咧，佢又係用個雀巢嚟兜一兜住，咁嗰個收人哋成18-19蚊嘅。咁但係因為有一個雀巢裝住，即係有個薯仔絲炸出嚟嘅所謂嘅兜，即係個天生出，即係整出嚟嘅兜啊，個雀巢兜。咁樣咧，個成碟餸咧就俾人覺得哇，好似好高雅、好高級咁樣嚇。咁就係其實就係變相係即係嗰個賣相啊，即係個睇落去個觀感，人哋個客人已經好中意啦。所以一上台一擺落去台面，嗰啲客人已經話：哇，真係即係誠意十足，即係呢個七彩炒鴨絲。咁鴨湯都係啊，個鴨湯話唔係俾水落去滾嘅，都係用正個叫做行內叫做二湯啊咁樣去滾。咁二湯係有好有鮮味啦，唔係話味精水嗰啲啦。咁又都俾足料落去咁所以你樣嘢做好咗，咁另外有啲小菜，咁加上有啲菜已經係冇人做噶啦。再補充一下，正話嗰個如果舊陣時古老嘅名叫法咧，就叫肉砧乜乜咁啊，肉砧乜乜，肉砧就係以前古時候嗰啲女子穿住個頭髮嗰啲咁樣叫一條，即係好似翡翠咁樣叫肉啊，玉器嘅肉砧乜乜咁嚇，咁但係唔好叫肉砧啦，咁我哋重新係整過另外一個名咁。好啦，咁另外咧就係話咧，亦都係將一個餸係本來平平無奇嘅一條咁嘅所謂塔沙龍利魚片。咁將佢起晒肉，攞啲肉出嚟咧，就俾咩咧？俾啲甜豆啊，俾啲少少西芹啊，新鮮蘑菇啊，咁然之後俾啲咁多，俾少少地好少地嘅鮮百合啊咁樣，咁嚟炒，咁再攞啲喺外國嚟嗰啲魚片啊，嗰啲所謂嗰啲咁嘅龍脷柳啊，即係嗰啲咁嘅所謂魚柳，即係咁嘅魚肉咧，好賤嘅啫。咁將佢切到稍為大嚿少少嘅，咁就係用呢個乾粉、用雞蛋、用麵包糠，咁咧嚟炸咗佢，咁椒鹽翻，咁成條魚咧就叫做原條骨香金銀龍脷球咁。哇！淨係聽個名已經係即係啲客都話哇，淨係聽個名都已經係好嘢㗎啦。咁其實就唔係話好值錢嘅嘢嚟嘅，咁但係為著佢要江湖救急，咁間餐館蝕到眼光光㗎啦，咁希望係幫佢做翻好佢嗱聲，咁薯仔係收錢走人，咁然之後咧，咁老闆兩夫妻都可以好好啦，咁佢都唔使再蝕啦咁結果後嚟佢最後嘅結果就賣咗間餐館，賣得好好價錢咁所以既然間有人問，咁薯仔亦都話俾你聽咧，好多時候咧而家到以後，將來或者喺中餐方面咧，喺外國咧，
就更加艱難㗎啦，因為揾師傅唔係咁容易。咁其實你話人哋話做餐館咧，真係蝕到眼攤攤啊！一間屋又唔夠蝕，兩間屋唔夠蝕，但係唔係㗎。你睇香港有2間公司一間叫做道乜，一間叫做美乜，咁我唔好講名啦嚇。咁呢2間咧都係賺錢嘅，都係賺錢嘅餐館。咁當然會有人話佢唔好，有人話佢咩咁啊？所謂俗語話百口百難談，就係話你硬好多人會講你唔好，咁但係人哋用數據證明俾大家睇，就係佢間係賺錢嘅，而且佢係由好細嘅一間咁嘅嘢一路做上嚟，做今時今日。咁佢又講緊美乜咧，做咗幾十年都係好誇張嘅，都係個賺錢能力好強嘅。咁甚至去到外國都係喺外國，你只需要做好佢，咁有啲餐館都係一樣係可以唔難賺錢嘅。咁仲有係咁隨住時代嘅越嚟越進步咧，咁好多時候咧就而家有啲就係話連個菜單都冇噶啦，連個餐牌都冇噶啦。咁咧佢就會整一個二維碼，整一個 QR code 喺個台面度。咁你揾個手機一 scan 佢一掃一影咁就即刻個餐牌就喺晒你嘅手機。咁你可以點餸。咁啊包括阿薯仔都係，咁啊有個佢自己有個頻道咧，咁佢就整咗個 QR code 咧，咁啊由YouTube 幫佢做嘅。咁佢係俾啲人，但係咧咁啊薯仔發覺咧就有成6、7成、7、8成嘅啲中國人咧，啲同胞咧，佢哋都唔知係咩嘢嚟嘅，佢以為嗰個嘢都唔知係乜東。咁佢哋唔知道原來只要揾個相機或者揾個手機啦嚇，咁啊或者揾個咩嘢，咁啊掃一掃佢，或者 scan 一下佢，或者係影一影佢，咁卜一聲就彈出嚟咁。咁但係呢啲就係冇錯啦，即係隨住時代嘅進步。咁薯仔同各位網友講嘅就係話，阿潺仔佢話如果只要你揀啱個方向，同埋你揾啱選啱嘅人。選到啲好嘅人才去做，好認真，會幫你去諗，幫你去做。就正如好似喺香港有個有錢佬叫做阿成哥李乜成咁。咁阿成哥咧，人哋話阿成哥啊，你有冇搞錯啊？俾咁高人工霍生1年俾成億幾2億佢，咁你估阿成哥點講？梗係啦，佢同我賺幾多錢啊？係嘛？阿霍生啊，有陣時又為啲生意上嘅嘢。佢半夜都要起身諗嘢㗎，要做嘢㗎咁佢嘅收入係同佢嘅業績同佢嘅幫公司賺嘅錢翻嚟係成比例㗎嘛。咁佢咪一個好 smart 嘅老人家咯，佢係一個好 smart 嘅大老闆咯。咁相反地咧，喺外國咧，咁啊做飲食嗰啲老闆咧就好多都唔係嘅。咁佢大部分咧就係中意人哋講佢好話，即係擦佢鞋啊，討佢開心啊咁。咁如果你講啲嘢唔啱嘅咧，咁佢就會你又乜啊乜啦咁，所以其實有少少笨嘅。咁點解唔聽啲好嘅咧？要做啲好嘅咧？何必要同自己荷包鬥氣咧？係嘛？你樣嘢做好咗，一定有嘅。所謂一分耕耘就一分收穫，好唔好啊？嗱，今日阿薯仔同大家講到呢度就係幫阿潺仔再講一講，就係關於之前做過的確係一啲都唔難嘅問題，你做成點嘅啫，好唔好？咁啊，薯仔有機會咧會再同大家講關於飲食方面嘅嘢嘅，好唔好啊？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好高興，大家嚟到阿薯仔嘅頻道。咁啊，薯仔亦都會繼續有機會嘅話喺適合嘅情況底下咧，代阿潺仔就講下關於飲食嘅餐館嘅嘢，好唔好啊？佢點樣去睇到人才啊，睇到好嘅師傅啊之類啊咁，好唔好 ？OK 嚇，咁啊希望咧，如果你係訂又好唔訂好啦，訂閱又好唔訂閱，咁啊希望就如果可以嘅，覺得 OK 嘅咁啊點讚。因為阿薯仔有留意到就係話，反而講飲食嗰啲時間咧，仲好似好多人去點擊喎，去睇喎咁樣，咁所以亦都幫阿潺仔再繼續講下啦咁。好，今日講到呢度，希望大家多多關注健康長壽飲食。我係薯仔，我哋下次見，多謝晒，多謝你，拜拜，拜拜。